趁住父母放假，就同佢哋一齊去唱 K。我哋今日去到 New Way 嗰度去食呢個嘅 K lunch，你可以見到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個餐嘅。咁每一個人呢，佢就有一個 lunch，再加埋2杯椰飲，每個人就108蚊左右，再加一收費嘅。其實我就好耐都冇同父母一齊去唱過 K，其實對上一次已經係幾年前。我就覺得有時候，如果當你父母得閒嘅時候，就可以陪佢哋多啲，諗唔同嘅活動可以同佢哋一齊做。例如係我同我屋企人都好中意唱歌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有時候會捉佢哋一齊去唱 K。我唔肯定你哋會唔會都有同屋企人去唱卡拉 OK 嘅經驗。而睇得到，其實係我同佢哋兩個，即係兩代人，其實係好唔同嘅思想啦。就算係唱歌都好，佢哋中意嘅都係一啲80、90年代嘅一啲好出名嘅金曲，而我亦都會喺佢哋嘅薰陶底下，亦都會識一兩句。但係如果你話好熟嘅話，咁我就未必會識。而我自己其實我都有我自己呢個年代嘅歌曲啦，咁佢哋亦都未必會識，佢哋都通常係會靜靜咁樣去聽我唱我熟悉嗰啲歌嘅。咁你哋可以欣賞下，唔肯定你哋會唔會話啊，平時放假或者你哋父母得閒嘅時候都會帶佢哋去做啲乜嘢？例如可能去公園行下街、散下步，又或者去超市買嘢咁樣樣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都算係一個好好嘅親子活動，因為對我嚟講，我以前就好少有時間可以同佢哋一齊去做呢一類型嘅活動。好似到我大咗出嚟做嘢之後，先發覺有呢一類型多咗嘅時間去做，所以其實同佢哋一齊嘅時間我係好珍惜，亦都會係好希望可以同佢哋去嘗試更加多唔同嘅活動，例如可能係每年去旅行一次，我都好希望呢一樣嘢係可以做得到咁樣樣嘅。如果咧你哋嚟到香港嘅時候，其實真係可以去唱卡拉 OK，不過香港本地嘅比較出名就真係叫 New Way 嘅。咁如果你話星期六日嘅時候，可能都會比較多人，但係我覺得而家嘅質素其實比起之前都相對落嚟好似都 OK 咗唔少咁樣樣。同埋我覺得佢個環境食物質素其實都有相對地提升，所以真係唔差嘅。有興趣可以過嚟度唱下 K。